根據一個非官方式統計啦，呢個顏欣姐咧，佢自己本身咧揾北京有一套偏方，呢位高人，你可唔可以講講？但係又真係幾細得下喎。就係你冇北京嘅時候咧 ，staring 嗰度係咁起勢畫八，真係你嘅意志力都要專注啦，你唔好諗其他嘢啦。八北京嗰個佢嗰個咧就聽講幾靚，我呢個咧就差唔多幾乎90嘅，根據非官方式統計係90嘅，就係你去到北京嘅時候，你揾呢個英文字 VALET，你不斷重複你就會揾到個 valet 個 counter 抌低嘅車俾佢叫佢拍，90得嘅。有啲商場冇 valet，大部分都有啦。嗰啲貴啲啊嘛，你知我啲慳家㗎啦，有啲誇張少少北路邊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哋慳北京 fee。的而且確有啲商場咧，真係幾值得嘅百半日到啦，10幾20蚊啊陰公。係啦，有啲拍來就都好平嘅，先。5星級酒店啊，再誇少少，我試過北京最貴啦，唔好講機場啦，8個嘢嗰啲100幾蚊啦，咁呢個就係5星級酒店，我試過包40幾級。哎呦！即係半日咁樣啦，因為要做嘢啊嘛，咁半日40幾級。除非你係 hotel guest 咁啊，當然就唔使錢啦。已經validate 咗。OK。今日日前有人提議就話咧，將我哋整個馬來西亞嘅呢個北京統一嘅收費。北京 fee 統一，唔知你點睇咧？呢個第一個 point 啦。OK。其實我唔在乎你統唔統一嘅，最緊要你係咪有位俾我。好多係落到去。我俾幾多錢都好，都係冇位嘅，冇位。咁但係呢個唔可以擔保噶嘛，馬來西亞即係車又多係咪先？咁如果商場個位真係有限，我反而嚟我可唔可以學新加坡咁樣咧？即係出入都用嗰個卡咧，所以你就唔需要，因為而家有啲商場已經用嗰個單人高噶啦嘛，個單人高啊。就方便咯，你唔使我到 pair 時睇完戲啊，你知冇？睇完已經好夜㗎啦，你仲要排隊好長路咁啊，係咪？俾個 auto pay， 跟住一時嗰啲新錢啊，嗰個 auto pay 死出啦，又食唔到嗰個 detect 唔到彈翻出嚟，你有少少接位嗰個錢入唔入？嗰個新入唔覺啊，實粒啲㗎嘛，輕啲㗎嘛，之後佢咚一跌翻落嚟，又話唔食喎。所以咧，對於統一呢個北京 fee 唔知你 O 唔 OK 啦？係啊，咁。又或者對於呢個我哋嘅問一個問題。平均我哋先講啦，分幾個地方係繁忙㗎啦 ，KL、檳城、JB 呢3個地方先啦我哋叫做主要嘅市中心地帶。平均揾一個北京要用幾耐時間？我哋講 KL 你認為？每個鐘收緊幾多錢咯？平均用幾耐時間揾一個北京喺 KL？我通常一畫8嘅話都揾到，好快。我通常俾你都揾到嘅，但係如果一般嘅話都係要半個小時，我覺得 average 係半個小時。哇！講北京好多嘢講喎，要講累啦，要講機場成日揾到啦，仲有話北京場啊，依家嗰啲商場為咗提升自己嘅呢個治安又好、安全又好咩都好啦，佢哋都會係即係有用狗啦，咩女性專用嘅呢個車位啦，好多嘢。商場嘅或者係嗰啲北京場有啲咩設施應該增加嘅，你都可以提議嘅。或者 call 上嚟。幾有用啊！我哋呢個話題真係好有意義啊！係啦，我哋係絕對與北京人心不死。一日8啦，我話心不死，七係唔得㗎，心不死。8啦。